遊下嘅時候，我哋今日咧就要介紹一啲特別嘅嘢，就係我之前咧去呢個三毛咧一個商場啦，佢咧就有好多嘢玩，我哋其中咧玩咗一個叫做畫圖啊，即係佢有一個池啦，即係一啲沙泥咁樣就俾你畫到一啲佢哋自己整嘅一啲玉石，但都幾靚，就可以攞翻屋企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介紹兩個嘅呢啲石頭，同埋一啲好精緻嘅一啲花紋嘅石頭。咁我哋一齊嚟開始下。Let's relax。好，我哋開咗一個細嘅先，呢一個有10個嘅。好，第一個係呢個，都幾靚，有啲好似雲石咁啦，即係屋企嘅地下就係雲石啦，幾靚啊呢個。雲石就係有呢啲咧，好，第二粒啦，第二粒咧就有少少透透地嘅，好似嗰啲咖啡嗰啲，即係奶茶撈入去嗰時。OK， 好，第三粒咧就係有一個白點喺度，因為我攞咗一啲覺得幾靚嘅翻嚟嘅，呢粒冇咩特別。好，第四粒，呢粒咧就好似嗰個木星啊。8大行星裏面嘅木星咁，入邊係會透嗰個金光出嚟嘅，同埋黑黑金金咧，好似 Mega 進化，我可以咁樣講。OK， 佢呢個條線好靚咯，俾大家睇下。好，第5粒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全黑嘅，呢個冇咩好介紹啦。好，第6粒。就有啲玉咁樣之類嘅，即係嗰啲裝飾物嗰啲玉咁啦。我之前都係粒。好，第7粒，呢度個粒，呢個咧就似嗰啲叫咩？有好似一層膜喺入邊咁樣。大家覺唔覺得 ？OK， 好，第8粒就係呢個啦。黃白啦，中間有啲裂痕咁嘅，呢個都幾靚，好靚。呢個白色，呢個黃色啦，中間仲有啲，show 俾大家睇。OK， 好，第9粒啦，呢個好搞笑，啲星形之類。好，最後一粒就係 last one 啦，就係類似一啲地球咁樣之類嘅藍白色嘅。咁好，我哋轉去呢個大盒先。好，我哋快啲嚟介紹呢個大盒。首先呢 OK， 好，我哋呢啲就係靚少少嘅，呢啲白玉少少咁之啦。第2粒就係一啲都係雲石質感、磨地沙嘅質感啦，好靚啊呢粒，大部分都係正方方。呢個咧就比較似嗰啲咧屋企地磚嘅一啲嘅，都係雲石一類嘅，如果冇記錯，類似雲石咁嘅。好。仲有一粒綠色嘅，呢粒就唔係幾多介紹啦。又係一粒綠色。好，咁我哋進入最後嘅2粒。好，我哋喐一喐視覺，最後嘅1粒，最後2粒。佢呢個咧就類似一啲昆蟲之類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昆蟲啦，其實又真係有啲嘔心。但係都好靚。好，最後1粒，last 1粒。呢粒咧就類似一啲甲蟲類嘅，成個嗰啲冰糖葫蘆咁啊。但係裡面嗰隻嘢好似真係真嘅，我唔知啊，應該都係真地。咁好啦。我
我哋全部嘅呢啲喺大陸得到嚟嘅玉石咧，就介紹到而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 please click 個 like button 同 subscribe。我哋今日咧就抽取呢個邊個可以獲得我哋嗰3張 Pokemon 卡嘅，睇下係咪你啦。好啦，聽日我就開始抽，所以夜晚快啲去 comment 啦，快啲啊，真係要快啲。咁好啦，我哋下個影片再見啦。聽日係9月27號，聽日幸運兒就會誕生，我哋之後見啦，拜拜。